一個靚嘅額頭就會好似佢咁樣啦。你哋會見到其實佢中間個位置咧係好飽滿嘅，但係側邊呢兩個位咧佢會落翻去做翻一個好流暢嘅情況啦。女仔好多時咧都會想試下唔同嘅髮型啦，例如 all back 啊、馬尾啊。如果額頭係比較扁平咧，建議大家用翻啲膠原嘅針劑去做翻填充啦。咁但係要留意翻嘅額頭嘅地方咧係比較多血管同埋神經線，所以都比較考醫生嘅技巧㗎。千祈唔好成個範圍都走去鋪平佢啊，因為咧額頭我哋咧一定要避開個摺疊線啦，同埋左右兩邊嘅，咁望落去咧就唔會淨係成個位置好脹卜卜，好似壽星公咁樣啦。咁原來填額頭咧可以填喺呢啲咁樣嘅位置啦，或者眉骨上面嘅位置嘅。咁佢有啲咩用咧？佢可以支撐起，做翻少少提升，咁就將我哋嘅皮膚支撐翻上去，咁就望落去個眼嗰個情況就唔會咁耷咯。我比較建議係 Juffer Look 嘅黑平嘅，因為佢係以一個漸進式嘅方法去生膠原啦，咁就唔會一打完就俾人哋發現咗我個額頭係打咗嘢啦。咁但係需要就1個月1次，連續3次或者一個療程咁樣嘅。眼耷嘅話，我比較偏向用美神針嘅，因為美神針佢本身係一隻支撐力夠強嘅針劑啦，同埋佢主要生第3名膠原都係做啲關於拉力性嘅。咁其實我哋可以落喺呢啲位置啊，眉骨呢啲位啦，咁咧落喺呢個位置嘅時候，佢就會滴起嗰個眼皮，咁就望落去就冇咁潮水啦。咁如果加喺呢啲位高少少嘅地方咧，佢就會成個皮膚幫你支撐起，咁就會精實翻，同埋佢打完其實就真係唔係好腫，所以我自己就好中意嘅。